好，同學呢個係第13課，咁我哋就主要考一樣嘢叫有效數字。咁啊，首先解釋咩叫做有效數字啦。咁啊，佢個規矩就得一個嘅啫，就係話咧，第一個有效數唔可以係零。咁啊，換句話講，即係話其實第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有效數都可以係零嘅。咁我睇少少例子先。好，第一個例子係呢一個。咁啊俾個數字你705啦。咁你發現咧，我哋有效數字由左邊數起，最左邊。咁最左邊嗰個唔可以係零啊。咁如果你由左邊數起，第一個見到嘅數字，如果唔係零咧，咁佢叫第一。咁所以第一個係7。咁第二個可以係零嘅，即係第二有效數字係零啦。第三有效數字係5啦。咁啊，去到右手邊中間呢個例子啦。咁你發現咧，你由左邊望埋去咧，見到啲零嘅，咁你就唔好理佢先，揾咗第一個有效數，咁應該照計係1。咁打後嗰啲咧，揾到第一之後咧，佢側邊嗰啲就分別一定係2、3、4、5、6個有效數，咁啊唔需要理佢係咪零嘅，淨係需要睇究竟第一個係咪零啫。好，接住落我哋就要睇個例子1啦。咁啊例子1就做咗一個喺左手邊啦。咁我開始睇埋其他嗰啲啦。咁啊好，例子1，咁啊其實同頭先講嘅説話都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就首先由左邊開始睇。咁啊見到第一個唔係零嘅數字就叫佢第一。咁然之後跟住後邊嗰啲就叫2、3、4、5啦。咁佢叫第二個有效數。咁如果呢個係第一的話咧，咁第二個有效數就應該喺側邊啦，就叫5。好，例題 B 啦。咁啊佢想揾第三個有效數。咁我就首先睇第一個係邊啦。第一個唔使問就係6啦，因為唔可以係零啊嘛。第二個係0嚟嘅，第三個應該係2。咁所以答案就係2啦。好啦，題目 C 啦。題目 C 第4個有效數，咁我就開始揾啦。咁啊呢個唔係第一個有效數啦，呢個都唔係，直至到5咧叫第一個有效數。咁呢個係第一，跟住側邊係2、3、4。好，第4個有效數今次係0，可以係0㗎，除咗第一個有效位唔可以係0之外。好，咁我繼續落啦。好，咁我請揭你筆記第2頁啦。好，我哋今次真係做啲實際嘅例子啦。好，有兩個數字。咁啊，首先就係13928。咁我哋判斷第一個有效數字係邊一個啦？咁由左邊數起啦。咁第一個有效數字叫，咁啊見到唔係0嘅，呢個係1啦。咁即係呢個第一有效數。咁啊如此類推。咁這邊就係第2啦、第3啦。咁所以第一有效數應該係1。第二個咧，跟住你數就係3啦。咁啊跟住係9。好，但係去到第二個例子小心啲啦。咁啊第一個有效數係邊一個咧？咁唔係0啊。第一個有效數一定唔可以係0，咁所以要揀6。好，第一個有效數係6，咁啊跟住第二個係邊咧？就係喺第一嘅側邊，就唔需要理佢係咪0噶啦。咁所以第二個有效數係0嚟嘅。好，第三個有效數就跟住落就係8啦。好，例題3，把下列個數寫入至3位有效數格。咁呢個點做咧？呢個就多少少技巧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件事就抄個數字出嚟先啦。咁啊760781。好啦，寫入至3個有效數，咁我就揾第一個有效數喺邊先啦。永遠都係由左邊數起。咁見到呢一個唔係0嘅咧，就叫第一，即係呢個係1，呢個係2，呢個係3，呢個係第三有效位。咁咩叫4寫唔入咧？即係話喺第三個位後邊嗰個咧，就係後邊嗰個得啦。你唔需要理後邊再往後嗰啲係乜。咁我哋就只需要做一樣嘢啫，喺度畫條線。嗰條線喺邊咧？就係喺第三個有效位嘅啱啱好後邊呢一個。咁然之後就觀察啦，究竟線後邊呢個可唔可以進上去咧？咁如果呢個數字係7咧，我就觀察下7得啦。如果呢個7係我用4寫唔入嘅方法，即係話咧，如果5、6、7、8、9佢都會進嘅，咁即係話咧7因為大過4咧，咁佢進位，咁令到前面呢一個位咧就變咗做1，變咗做1。
咁再前面嗰啲點算咧？我哋就照抄低，即係變咗76。咁但係你發現有個問題出現啦。如果一個數過18千萬10萬70幾萬變咗761咧，就唔正常嘅。咁我哋就要勉強後邊咧補翻啲零啦，變咗做0啦。好，做多個例子試一試先，就係後邊呢一個。好啦，7607，咁啊一樣啦，揾第一個有效位先。咁我最好抄題目一次啦，607.81。好，第三個有效位啦。首先揾咗個有效位先。佢話要3個有效數，咁我就揾啦。第一個有效位，第二個，第三個。好啦，咁我就畫條線喺度啦。好，咁咪就睇線後邊得啦。線後邊進唔進到上嚟咧？咦，今次都得喎。咁個數字其實同頭先好似差不多嘅啫。咁啊個0個位咧就變咗1，咁啊前面就冇變。好，咁我就去諗一諗啦。咁0就變咗1，咁7呢啲咁點算咧？咁多人變晒做0啦，係咪？咁啊照抄得啦。咁有個問題出現喎，其實題目佢有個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你3個有效數咧，佢3個有效數你就望一望啦。如果你睇翻呢個數咧，第一個有效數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，佢有6個有效數喎，佢就唔屬於咧3個有效數。咁我哋要人手做一樣嘢啦，做少少修改。咁你就查咗啲0佢先。咁呢個0可以查咗佢。咁再前面嗰個點算咧？又查咗佢啦。好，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個0查唔查到咧？如果你查咗呢個0的話咧，就變咗761嘅咯。咁原本個數就係7000幾，你就唔可以變700幾嘅。咁我哋查啲0咧就要查，諗下究竟查到去邊啦。咁你查到去呢個位置就可以啦。10，咁啊留意下，再強調一樣嘢，呢個0只係個補位嘅0嘅啫，我哋叫做。實際上咧，其實佢都係一個3個有效嘅數。咁但係可能有台話其實，咦會唔會其實屬於4個咧？其實都可以嘅。好，咁我再睇下一個例子啦。好，下一個例子，例題4，寫入至4個有效位，咁一樣啦。咁我哋抄數字出嚟先啦。好，然之後揾第4個位喺邊啦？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。好，然之後啱啱好後邊畫條線。好，睇下進唔進到啦。4可唔可以進上嚟咧？應該唔得啦。咁進唔到係點咧？呢個位咧，俾人指住個位咧，繼續都係0啫。好，然之後再諗下要唔要補0啦。咁今次都要補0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變咗6000幾就爭好遠啦。咁我夾硬要補翻個0俾佢，就變咗多個0啫。好，後邊 B 嗰個啦，都係4個有效數，咁我就間咗先啦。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。好，間條線。好，再睇下進唔進上去啦。同樣都係進唔到上去。咁我就寫啦，0就繼續0啦，咁啊2啦、5啦，同一點。好，然之後再數一數，咪即係4個有效數，因為題目要求4個啊嘛。咁啊數啦，真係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。好，我哋再睇多個例子，就係下邊嘅例題5啦。好，咁我想做乜咧？就係將下邊呢啲嘅份數咧，首先轉去做小數先，然之後先再下一個步驟做2個有效位嘅4捨5入。好，咁我哋就第一件事用計數機計一計，23除7係幾多啦？咁我就撳完啦。咁個答案應該咧就係好多個小數嘅，285、7、14，咁啊差多少少啦。好，咁我就去睇咯喎。好，2個有效數。如果我哋將佢4捨5入，因為啲串數字太過多小數位啦，4捨5入，我哋揾第2個有效數啦。第1、第2，不如我都係抄一次好似好啲啦。我將個題目抄一次先。好，第2個有效位就應該就喺呢度啦。第1、第2，咁畫條線。好，睇一睇個線後邊嘅8進唔進到？進到嘅喎。咁即係就變將個2咧就變咗做3。咁啊大約就變咗做3.3啦。好，再諗下要唔要補0啦。如果你補0咧，咁啊變咗多過2個有效數啦。
咁我就喺呢度停咗佢啦。咁後邊嗰個一樣，咁我就照抄題目啦。數字都係首先不變先嘅。好，今次3個有效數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又係畫條線。咁睇一睇嗰個線後邊嘅5進咗 x 進度喎，咁我個8就變咗9㗎啦。好，佢就會變咗做3.29啦。好，再睇要唔要補零啦？唔需要啦，因為啱啱好呢度我哋有3個有效位，搞掂啦。好，咁啊下一個啦。好，4除41，咁我就撳一撳計數機先啦。計出嚟個數字應該就係好細嘅。好，咁我又揾啦，抄題目先啦。好，第二個有效位嗱，小心啲啊！揾第二個有效位，唔係第一個有效位唔係0啊，第一個係呢一個，因為第一個唔可以0啊嘛。好，第二個又係呢一個。好，又睇啦，間條線，咁啊可唔可以進位？咦，5可以進到上去喎。咁我答案就會變咗做7就變8，前邊就左邊前面就唔變啦，後邊咧我哋睇一睇啦，要唔要加0啦？咁啊數一數夠唔夠兩個位先啦？第一個位有效位，第二個有效位夠啦，唔使加啦。好，後邊一樣，抄題目先啦，0.09756009。好，要3個有效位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間條線，後邊又進到上去嘅，咁即係個5咧就變咗6，前變唔變？好，係咪3個有效位？係喎，咁啊搞掂啦。好，呢個係筆記嘅第3頁，咁我哋就開始睇例題6啦。咁啊，其實做嘅嘢咧同頭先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就睇睇個例題6係做啲乜先。咁我首先我放大咗佢先啊。好，例題6，把下列個數寫入至括號內嘅有效數字。好，其實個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睇睇個題目先。2個有效數，咁即係最尾答案得2個有效數啫。咁我哋就首先都係一樣抄題目先。然之後就揾出究竟第一個有效數係邊一個先啦。717，好，第一個有效位，第二個有效位，好，間條線，線後邊確實個7咧進到上去嘅喎。咁我9再進位係乜咧？大家應該知係0啦，變咗。咁啊前面因為唔可以變39，唔可以變30噶嘛。咁佢最近嗰個39應該變咗40啦。好，咁即係9之後變咗0，咁啊再進位變咗3啊，變咗4。好，數一數夠唔夠兩個位？真係兩個位喎，兩個有位。好，咁就停啦，停啦。好，後邊嗰一樣 B 8.2993，今次3個有效位1、2、3。好，間條線，好9確實進到上去喎，咁啊9就會變咗做0嘅啦。咁2就變咗3，咁第3咧都仲 OK 嘅，咁啊繼續個8都仲喺度。好，係咪3個有效位？確實係喎，1、2、3，好，完成。好，下一個啦。咁我哋一次去做第7同第8啦。0.57951。好，3位有效數，3位有效數。好，我哋揾啦。第一位、第二位、第3位。好，間條線，好5進到上去嘅。咁啊改變數值啦，9就變咗0啦，79應該就變咗80。咁我5都未進位嘅，咁啊前面就照抄啦。好，數數咪3個有效數，1、2、3，冇問題。好，完成啦。好，下一個，今次要4個有效位，咁啊又間低第4個有效位喺邊啦。好，間條線，好6就進咗上嚟嘅。咁啊9一樣啦，變咗0，4就變咗5啦。好，數係咪4個有效數先？1、2、3、4，咦，真係4個有效數。咦，不過留意啦，如果呢個數字咧係萬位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個確實真係4個有效數，但係因為4萬幾唔會變咗4000幾啊嘛，咁我哋勉強補0啦，呢啲叫
補翻零俾佢啦。個意思係咁。咁所以我哋做完答案之後都係望一次究竟4萬幾佢嘅近似值，近似即係附近啦，大約係咪真係46,500啦？咁都合理嘅。46,500同46,490幾咧係爭好少嘅啫。好，第8啦，同第9，我要3個有效位，1、2、3。好，同樣進到上嚟啦，咁就變咗做500啦。好，再觀察下啦，會唔會再要補零咧？需要補零嘅，原本個數應該係過18,000萬，接近5萬，咁我嚟變500㗎。咁人手補零。好，下一個一樣，哇，3個有效數，1、2、3，我個數字好接近，同頭先嗰個。好，又褪上去。好，咁就變咗500。用翻藍色啊，變咗500。咁當然有個0點喺度啦。好，我再數數咪3個有效位啦。好，今次係嘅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唔需要再補零啦。補零之後就會變咗4個有效位，同頭先嗰個唔同啊。因為頭先我需要補零，否則就變咗個數值咧，就爭起碼都成100倍。好，跟住繼續落啦。例題9，好，3個有效位。好，第3個後邊界條線，8又進到上嚟喎，變咗就2.00。好，數數夠唔夠3個有效位？夠啦，完成。好，後邊嗰個，好，3個有效位，1、2、3，界條線，好，又進上去啦。好，睇下夠唔夠3個有效位。好，今次都夠喎，1個、2個、3個，好，完成啦。好，筆記第4頁啦，咁我哋就去到成個第13課第2部分，即係將近係尾聲嘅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睇一睇個數值估算，咁係咩意思？即係話咧，有時我哋未必會講實際嗰樣嘢嘅數字嘅，我哋會做啲估算咁嘅估計。咁其實個目的係乜咧？其實希望係令到人哋容易啲理解啫。因為有時講一堆數字太過仔細咧，咁啊可能一時間聽落都冇乜意思嘅。咁啊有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話咧，有2個情景啦。好，例題10，你擁有電子產品嘅數目，咁你會答近似值定真確值咧？咁啊照計呢個應該就叫你數下你幾多個電子產品啫。咁照計你都唔需要計數機，用人手數都數到嘅。咁我就可以答一個叫真確值俾人啦。好啦，大 B 啦，去到啦。你想問一年裏邊主題樂園嘅遊客人數咧，咁你如果你真係要一個真確值咧，咁你就每日都要數，同每時每刻咧都喺個入口裏邊數咧，咁啊好困難嘅。咁你就不如用一個近似值嘅算數啦。同埋你要睇緊嘅真確值有冇真係好需要嘅用途啦。好，咁去到例題11，咁啊下列情況究竟你覺得用估算值去表達定係真確值咧？咁 A 嘅問題就係關於超市嘅收入。咁當然其實呢個問題我覺得真確值同估算值都做到嘅，不過其實睇個用途啦。咁其實估算值就似乎值得用嘅，因為你只係大概需要知道就可以啦。咁即係我哋其實估算就可以啦，我可以叫近似值。咁但係當然呢個我覺得答案都可以，如果你話真確值都做到嘅。好，咁第 B 嗰個啦，一個人嗰個零用錢1天嘅，咁呢個就應該可能係真確值會較為適合啲，因為你都真係可以計得到一個好準確嘅數，咁就叫真確值。好，去到差唔多最尾嘅部分啦，咁我哋就會做一樣嘢，就叫四捨五入。咁以後我哋就可能見啲題目裏邊就咁一個字叫做寫入嘅啫。譬如例題12，把下列個數式嘅每個數寫入至最接近嘅整數。咁咩叫寫入咧？即係四捨五入。即係4就唔進位啦，5開始嗰個就進位啦。咁啊最接近嘅整數，咁呢個留意啦。好，咁其實個意思係乜咧？我哋睇睇例題12A。咁每一個數
都四捨五入整數嘅意思係乜咧？咁我睇每一個數啦，整數咧即係整數位，即係叫個位。好，咁啊每一個數嘅個位咧，你叫做兩個數。咁啊譬如26.9，咁啊26.9咧，我哋就發現一樣嘢啦。個位後邊呢個位，我就睇後邊個位得啦。咁啊9可以進到上去嘅，咁啊變咗做27，咁你可以寫27.0都得嘅，波音間應該都冇乜意思嘅。27再加埋後邊嗰個，咁一樣啦4，咁啊後邊個位就係2，咁啊進唔到上去啦，咁啊繼續係14，咁啊最尾就等於41。好 B 嘅題目啦，都係整數位嘅，整數位呢一個啊，整數位即係咧個位咁嘅意思啦。好，咁啊逐個數去做四捨五入。好，咁啊首先4.48，咁我哋發現咧間線橫線就係嗰個叫個位，後邊呢個進唔到上去，咁啊繼續變咗4啫，即係佢近似就係4蚊。咁啊後邊嗰個係乜咧？咁啊後邊嗰個留意啦。後邊嗰個橫線，揾個橫線後邊係7進到上去，咁啊變咗11，咁即係最尾變咗做44啊。好，咁我哋揭去後邊嗰頁啦。好，繼續都係做同樣工作。好，幫我留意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小心啲睇題目啦，因為佢嗰個要求有少少唔同，都係每一個數四捨五入。一位小數，咁一位小數喺邊咧？咁我首先揾咗佢先。咁啊每個數嘅第一個位嘅小數，呢度啦，同呢一度，即係小數點後嗰個咧，我哋叫第一個小數位。咁我就逐個數四捨五入啦。咁啊做嘅方法同頭先一樣，間咗線後邊嗰個就得啦。睇可唔可以進上去？咁第一個應該就係31.2啦。好，第二個啦。橫線後邊個8進到上去，咁橫線就會由2變3啦。咁如此類推，後邊咪就1.1。好，咁啊當然啦，其實最尾你發現都用計數機嘅啫，因為都好多小數。咁啊計緊個32.4。好，咁啊 boy 啦，同樣記得第一件事做咗嘅，反而係將題目嘅要求嗰一位小數用支筆間低佢先。第一個小數，然之後就考慮線橫線後邊個位可唔可以進上去？咁啊，如此類推，應該呢個17.7啦。後邊嗰個係8.4，咁後邊嗰個咧就係3。好，咁我就擦啲改先，呢個8.4。好，咁啊同樣啦，用計數機啦，跟住。咁多人你都唔會問，其實計數機計都計到係。咁但係如果你近似值咧，咁啊個答案就應該同個真確就應該有出入啦。好，咁呢個題目例題14都係做同樣嘅嘢，咁啊一樣啦。每一個數四捨五入兩位有效數，今次係問兩位有效數，咁我就首先喺題目揾到每一個數嘅第二位有效，咁分別係呢一個啦，同呢一個。好，橫線啊，後邊睇可唔可以進上去啦？咁啊就變31，實小心啲喎，唔係31喎。咁啊應該3000幾就唔會變31，咁應該就係31補翻啲零得啦。咁啊後邊一樣，橫線後邊個4進唔到上去，咁所以咧橫線位繼續係3，佢左邊咧繼續係1，咁後邊點算咧？補翻啲零啦，補一個就夠啦。咁啊如此類推，後邊係咁啦。好，記得係先乘除後加減。好，最尾係1800。好，最尾一個 boy 啦。好，同樣兩個有效數。好，咁啊逐個四捨五入啦。咁呢個應該變咗56，啊55先啱。後邊就應該就變咗做40啦。除翻202，記得要補翻個零啊，220。嗱，記住補零呢個咧，有時係有需要，有時冇需要。咁你要判斷下個題目嗰個數同四捨五入之後嗰個咧，係咪一個好近似嘅數值啦？
好，咁因為呢度冇加減得乘除啫，咁我就左至右嘅運算。好，繼續啦。咁啊，下邊其實都係有個新嘅做法，我哋睇一睇先啊。好，我哋就都係做四捨五入，不過咧有個情況大家要留意啦，就我哋開始多個名稱嘅，就唔係叫四捨五入，同佢好近似嘅。好，我哋叫做一個叫捨入，不過寫住個下捨入，或者跟住個題目咧，你發現咧15B有叫上捨入。好，咁其實我哋請睇睇咩叫上捨入，咩叫下捨入先。好，上捨入意思即係話咧，將一個數咧估大啲，上嘅意思係咁啊嘛。咁啊，相反下捨入咧即係估細少少，個意思就係咁。好，咁我哋就首先不如我哋寫低先啦。叫咩叫上捨入，咩叫下捨入？好，上捨入，咁我就話叫做咧，我哋嘅估值係估多咗嘅，估多啲。咁啊，相反下捨入係啲乜咧？咁我就估少啲啦，個意思就係咁。咁當然講係咁講啫，我哋試下做一次究竟咩叫估多啲、估少啲啦。咁我哋嘗試攞一個問題去睇一睇啦。咁呢度有個數，例題15A 4798.9，下捨入即係估細啲，最接近嘅整數。咁最接近整數喺邊咧？嗰度揾個整數先。好，呢個就係整數啦，整數位。咁咩叫下捨入咧？就即係話咧保持不變。咩叫保持不變咧？即係我哋唔睇線後邊啦，我哋就睇呢個位先。下即係話咧，我哋如果係8的話咧，繼續都係8，即係個答案咧就變咗做4、7、9、8，就係咁啫。即係個位唔喐，個意思就係咁。咁我嘗試下睇一個數字係乜啦。咁我畫條數線啦。咁啊4、7、9、8.9。咁我哋嘅答案咧，頭先我哋下捨入咧就變咗4、7、9、8。咁4、7、9、8嘅位置應該就呢度。咁照計應該佢係細過原來嘅數嘅。咁所以呢度叫做下捨入。好，上捨入係啲乜咧？咁我哋就今次用第二個例子睇一睇啦。好，咁啊幾個位咧？第3個有效位。咁啊揾第3個有效位啦。咁啊留意咯，由左邊開始揾嘅。第一個唔係0嘅叫第一。咁即係第一個係呢一個啦。第二係呢一個。第3反而係呢一個。咁我就間低佢先。第3個有效位係呢一個。好，咁我就睇啦。好，咁啊佢今次係上捨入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唔理呢個位個數字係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啦，因為佢冇講四捨入就講上捨入啊嘛。咁我就只需要做一樣嘢得啦。呢個位係7，我將佢變做8得啦。即係話呢個位咧由7變8。好，咁前面嗰啲點算啊？前面嗰啲照抄得啦。咁後邊嗰個點算咧？咁當然冇咗啦。咁啊就變咗做0。咁啊但係我哋唔寫個0喎，因為咧如果你寫0的話咧，咁我又數一次啦。1、2、3。如果你寫個0咧，就變咗4個有效位咯喎。咁即係答案就得咁多啫。咁我又畫條數線望一望啦。咁啊本身個數叫0.03475。咁我哋計到個近似值就係0.0348。咁啊0.0348應該係大過你原本個問題嗰個數字，咁啊大少少啦，咁啊所以呢個叫上捨入。好，呢個概念上就好容易同四捨五入去撈亂嘅。好，咁啊睇一睇下面就冇問題啦。好，冇好，呢個係第6版嘅例題16。咁啊我哋繼續做呢個上下捨入法。咁我哋第一件事睇清個問題先啦。咁今次我哋係每一個數下捨入。好，下捨入記得就唔係四捨五入啊。下捨入邊度咧？一位小數，咁啊就揾第一位小數啦。咁分別就係呢度啦。小數點後一個。好，下捨入即係話保持不變個數字，5啊繼續5，前邊就唔好搞佢，咁即係23.5。咁後邊個數一樣啦，變咗做7.6。好，咁我加埋佢咧，呢個應該就係31.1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啦，右手邊嗰個都係一位小數，
一位小數。咁啊下寫入就好簡單啫，唔好搞佢得啦。1.2，我咁計到應該係20。好，例題17啦，把呢個算式中每個數做咗上寫入兩位有效數。好，兩位有效數喺邊咧？呢度同埋呢度。好，上寫入留意咯噃。咁啊9我哋會將佢加1嘅，咁啊9加1就1 0，咁啊進位，咁就變咗0.40啦。後邊一樣，咁啊6.3。好，計到嘅應該就係2.52啦。好，咁啊褪一褪啦，咁去到例題18啦。好，繼續每個數上寫入最接近嘅整數位。好，間低整數位先，整數位、整數位、整數位。好，上寫入喎，記住係啦，冇睇錯，上寫入。咁啊就變咗60就變1，其他就不變，即係691，再減翻254，咁就係上寫入，所以加1，再加翻76，咁最尾答案513。好，咁後邊嗰個 B 問題一樣啦，最接近嘅整數就係2啦、8啦同4。好，上寫入2就變3，即係13，再乘9，再減翻5。咁答案就係112，記得先乘除後加減。好，例題19，咁啊使用下列各方法估算一個式嘅值，咁啊有3個方法，其實基本上就係你頭先所學過嘅嘢嚟嘅。好 A 啦，逐個睇啦 A。好，睇係咩先？好，佢就係寫咗一個字叫寫入啫，兩位有效數。咁啊寫入喺呢度個代表乜咧？就係條4寫入啦。好，兩個有效位，嗰條式就係咁嘅。好，第二個有效數。好，記住啊，搞清楚係邊一個有效數先。好，咁然之後就佢話4寫入啊嘛，咁佢就變啦。咁啊變成乜咧？咁啊第一個數應該就變咗做20，加咁後邊咧，記住係41。好，除翻幾多咧？2.0。咁我哋再觀察一次啊，3個數都係兩個有效位。好，咁我哋最尾計一計啦，記得係先乘除後加減。變咗40.5。好，個意思係咁。好 B 啦 ，B 其實一樣嘅啫，個問題都好似冇變過。咁 B 嘅問題都係呢個。好，不過今次轉咗個題目啦，叫下寫入兩位有效數。好，咁啊其實都係嗰個位啫。好，第二個有效位，第二個有效位，好，下寫入即係話唔變啊。咁即係9啊，繼續係9，41啊，繼續係41，除翻2.0，觀察都係兩個有效位。好，咁啊最尾就計埋落去啦。記得都係先乘除後加減。咁啊答案固之然同頭先嗰個有少少唔同啦。好， C 問題啦。C 問題係乜咧？咁我喺呢度就睇一睇算啦。今次調翻轉做上寫入，都係兩個有效位。咁即係問題都冇變，要改變嘅位一直都係冇變。不過方法當然轉咗啦。好，都係第二有效位。好，第二有效位應該係呢一個。好，今次係上寫入。咁啊，如果上寫入的話咧，咁啊19就應該就變咗做20，後邊咧就變咗做42，最後咧就變做2.1。
好，咁計一計咧，反而俾20加呢個應該係20，咁最尾係40。三個答案你發現有少少唔同嘅，呢三個數，即係唔同嘅寫入法咧，得出嚟結果係唔同。但係當然啦，你發現呢三個數都好近似嘅。好，去到筆記第7頁啦。咁我哋最尾想討論下，究竟嗰個上寫入下寫入幾時會用咧？咁啊，其實就我哋不如攞個例子去講一講啦。咁啊，只係重複一樣嘢，就係下寫入即係估細咗，上寫入即係估多咗。好，咁啊，睇一睇個問題先。咁啊，例題20，有一個人就去買嘢，咁佢就問你下邊兩個情況，究竟佢應該用上寫入定下寫入咧？好，咁啊，問題第 A 啦，付出嘅金額係大過300，佢就可以買到一樣嘢。咁我究竟用上寫入定下寫入咧？即係佢本身有啲錢，但係想買一樣嘢嘅多過300蚊，咁應該點咧？咁用上寫入定下寫入咧？如果你用上寫入的話咧，即係你高估咗原本個數咧，可能未必夠300嘅喎。咁咪就相反啦，將你有嘅錢做下寫入，低估啲。即係如果你渣嘅情況你都買到嗰樣嘢，咁真實應該買到啦。咁所以應該下寫入。好，咁啊第二個情況啦。好，而家佢話咧，你實際知道你有450蚊，究竟你足唔足夠有錢去買呢樣嘢咧？好，咁啊睇一睇先，佢物品。好，咁啊如果係咁的話咧，咁啊情況少少唔同咯喎。咁你物品個價錢咧，咁嘅你梗係高估佢啦，係咪？咁就高估佢咧。如果你高估咗個價錢，你都夠嘅，咁實際咁你一定夠啦。咁所以你今次用上寫入。好，咁啊以下有幾個情況你要判斷下啦。好，有個例題21。好，咁例題21咧，大家就可以試下自己做一做先。咁啊，最尾喺度咧都俾個答案大家，咁大家去參考下。好，咁 B 嘅情況啦。好，咁呢部分 A 同 B 咧，大家就即係去自己諗一諗，或者試一試，究竟點解用上寫入同下寫入啦？咁其實簡單啲講，你買嘢嘅時間，你本身銀包裏邊嘅錢咧，你最好就做一個下寫入啦。咁因為如果你低估咗都夠嘅，咁啊你實際價錢應該夠去買嗰樣嘢啦。咁即係視乎究竟你個角度係從你嗰個銀包嘅角度出發，定係嗰樣物品嘅價錢去出發啦。好，咁去到最尾一樣啦。不過我哋就會都係用上下寫入，不過咧我哋就會唔需要咁多去理解上下嗰個分別，我哋只需要咧計一計啲數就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將個題目嘅字放大少少先啦。好，咁啊呢個成個13課最後一條啦。好，咁佢係想你做兩樣嘢啫。第一件事，每件物品上寫入至最接近嘅圓，即係個位上寫入最接近嘅圓，咁我就開始做啦。好 A1，咁每一個物品嗰個位分別就係呢個8啦、3啦同埋7。咁上寫係咩先？即係估大少少。咁我就睇一睇啦。咁啊舉個例呢一個，咁啊28呢個位就變9啦，3呢個位就變4，7呢個位就變咗做8。咁上寫入之後咧，咁就應該分別就係29。好，跟住29之後咧，就應該就係因為有兩件，所以我哋計埋個佢需要嘅金額。咁第二個應該就係34乘翻1。好，最後一個啦。咁啊47.6我就攞大少少變48蚊，就乘1。好，繼續觀察下，28蚊變29，高咗啦。33變34又高咗啦。47變48又係高咗啦。咁我就計一計呢條式嘅金額，就發現係140。呢個係上寫入，即係估多咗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本身嘅錢140，我一定夠買啦。好，咁啊第二啦，就相反啦，做個方向就叫下寫入。咁啊留意下寫入意思係乜咧？咁啊28.5你唔好變27喎，其實變翻28啫。咁啊乘2啦，咁啊33
乘一，47再乘一，咁啊計出嚟你發現就136，咁當然就低估咗啦。個意思係咁。好，咁啊嚟啦，咁你就問咧究竟佢夠唔夠錢？好，呢度啦，判斷呢個人有冇錢去買呢啲，咁本身有幾多錢咧？哦，原來喺上面有講嘅，130蚊。咁我就用上寫入定下寫入咧？嗱，我用下寫入唔係好合理嘅，因為你低估咗嗰樣嘢嘛。咁即係實際個金額係應該係，如果用一個數學表達咧，即係話你個實際咧，實際嗰個金額咧，其實你應該係介乎呢個140至到136嘅中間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130，喂咁唔使問啦，一定係低估咗再低啲，咁你邊會夠錢咧？咁當然係不夠啦。咁個原因係乜咧？就因為你嘅130蚊咧，就少於下寫入。咁你就可以解釋到個情況啦。咁就係呢個成課書最尾嗰個例子。